Hello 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玩新卡組啦。點解要用新卡組呢？因為冇辦法，實在打不過，只能夠一齊加入啦。睇一睇個牌組先啦。自己有興趣可以download 個 QR code，都係抄嘅啫。好啦，呢個卡組都唔需要多講啦，就係純人偶係。而家我睇 Gamewave 嗰個排名呢，佢純人偶排到上 T0，反而混合同埋高大排 T1。但係其實我自己覺得純高大係難打啲嘅。係啊，純高達好即係5波啦，或者都輸6-4成嘅啦。其實基本上，人偶係其實佢勁喺邊呢？好簡單，人偶係呢，你前期因為佢清場好勁，有人偶替身術啊，然後有呢一個6 cost 嘅殺意，因為佢基本上呢 call 出嚟呢有3隻嗰個人偶呢係有222，即係有6攻嘅。可以喺中期呢，即係等你唔使進化都解到一次場。當然啦，你問我，梗係想要皇家即係7 cost 嗰隻啦，打2下嗰隻。但係我哋冇，咁唔緊要嘅。跟住我哋有呢一個基偶暗殺者啦，喺必要時呢，都可以即係 KO 一個龐然大物咁樣啦。然後呢一個快女長槍手呢，當你有3 cost 嘅時候呢，你可以瞬間清到場嘅，即係清到台面一隻，即係前期係好有用嘅，因為佢以2 cost 會 call 到一隻呢11133，係啦，所以3 cost 嘅時候可以馬上清到場。呢一個係特別係打呢一個高達嗰個323嗰張金卡呢，係非常之好用嘅，係啦。跟住就係呢一個人偶劇院。但係人偶劇院呢，你要留意會唔會卡手牌，因為其實佢每回合加張呢，你非常會容易卡住，即係卡呢一張嘢，係會令到你手牌上要留意翻啦。跟住就呢張其實就我好少會用嘅，講真，我都諗緊轉唔轉。但係呢，如果你遇着嗰啲威脅龍呢，如果你冇得解係幾辛苦嘅，因為呢套卡呢，你唯一可以解到威脅龍呢，就係呢一張同埋呢一張。呢2張係如果打龍族嘅時候係必須要有，其他係冇辦法解到嘅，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翻，唔好呢一副卡組呢，最主要嘅進化要留俾呢2隻，第一隻唔使講啦，核心啦，奧契斯。無論邊一個復仇者嘅流派呢一張係必落嘅，因為呢一張呢瞬間可以打到理論上有8血啦，因為佢331，然後再呢個本體打1，咁即係8血。所以喺削血方面呢個屈機啊，加上呢，因為人偶可以配合到好多呢一個原師人偶，或者呢一張係133嗱，如果你手上有9 cost， 然後 call 呢一個8 cost 再加1呢，係瞬間可以打到11血係屈機。跟住呢一張10 cost 其實係有用嘅，即係如果你真係打到第10 cost 呢，你可以留一個進化俾佢，因為呢張卡冇進化係廢嘅，其實可以咁講啦，即係除非打到後期呢，但係佢可以有3隻嗰個133去突進呢，都叫可以清到場啦，即係迫於無奈。但係呢一隻最大價值呢，就係佢嘅進化。進化就會 call 3隻人偶出嚟，然後呢每隻死嘅時候呢，就會直接打對方2血，即係3隻人偶打6血，同埋佢有守護嘅，即係對方清又死，唔清又死嘅。如果呢你喺 call 呢一隻嘢之前呢，晨早呢就放一隻0 cost 嘅011。咁當你放咗011之後，再用呢隻 call 呢，咁即係話佢可以有4隻人偶可以打到8血嘅。如果佢超進嘅話呢，佢打人1血啦，然後再加8血咧，咁佢都可以打到9血嘅。其實咁，所以進化如果留到就留俾佢如果留到就留呢個18-8。但係因為去到第10 PP 嘅時候呢，就比較難嘅，即係咁啊。如果前期冇辦法之下呢，你要救場都係要解嘅。我就同大家睇一場啦，係啦。我啱啱打完一場，我覺得都幾好睇啦，叫做係啦。我哋播放勝率上你見到 OK 嘅，其實好快攻皇家，但係我哋呢個組合呢就好克住皇家嘅都，因為我哋呢個組合呢清場能力太高啦。皇家佢係好難削到我12血嘅斬殺線嘅。我哋留人偶啦，好啦，啲牌就還好。我呢副牌呢，一 PP 係冇嘢出嘅。對方出呢個呢，我哋馬上清咗佢先啦。我哋盡量打呢一個皇家唔好扣血啦，馬上用一個人偶清咗佢。好這波不虧，我哋叫做睇下對方出呢張，都清到，因為我哋有張222嘅人偶喺度。call 出嚟之後呢，就變咗2張人偶。所以你見我哋而家係領先翻去一個鋪場嘅優勢。反而變咗我哋先手嚟噶，睇下對方點做。呢張解唔到有交佢啦。你奈佢唔可嘅。我哋 call 呢張出嚟抽牌，呢張你唔使慳嘅。
即係呢張其實個進化係唔係俾佢用嘅，講真，佢純粹係攞嚟抽牌同埋攞去333嘅體能嘅啫。咁啊，佢未有進化前出呢隻呢，就係送死嘅啫。咁我哋有呢張211，咁啊連進化都慳翻。嗱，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要俾壓力佢啦，我哋唔能夠即係容許對手係咁快攻我哋嘅，即係我哋都要俾翻壓力佢嘅。咁我哋就馬上打臉啦。你見反而佢快攻呢，俾人打到成面都係嘅。呢個就係點解我要轉人偶嘅地方。咁啊，佢呢次要進化啦，佢一定要清我5嗰張噶啦，唔使諗。哇！咁跟住佢都要出嚟打我呢隻啦，佢都要清場啦。咁但係呢，佢遲咗啦。咁你 call 呢一個呢係非常屈機，我哋可以清咗呢2張。嗱，咁我哋呢就要俾壓力對方，我哋就無視嗰張，我哋直接進化呢張打臉。因為呢個時候佢已經係我哋嘅斬殺線呢，我哋就唔怕去打臉，因為皇家回血嘅技巧係好少嘅啫，佢淨係得嗰張6 cost 嗰張金卡或者係7 cost 嗰張天使，佢得2張回血卡㗎咋。咁所以咧，佢係冇辦法回到血嘅。嗱，咁啊 call 呢張屈機嘢啦。嗱，呢一張咧就會令到個人有+1嘅意義。咁啊2張清到，我哋留翻1張咧，一陣我哋8 cost 嘅時候咧 call 出嚟，咁啊贏咗啦。其實佢如果呢度開唔到盾，開盾都冇用其實。佢回2血，咁啊去鋪場，但係佢其實都知死緊嘅啦應該，因為佢知道我仲有一張021喺度嘅，咁啊喺度打我呢下啦。咁啊贏咗啦，咁所以你話鬥快攻，其實你話邊個快啲嘅，大家睇到咯。咁啊呢度就9血斬殺。好，咁我哋其實去到6 PP 嘅時候，因為6+1啊嘛，咁啊已經贏咗啦。佢都知道呢條友計數計得幾快，佢知道自己死咗因為。好啦。咁啊，所以呢一個就係呢一個人偶。人偶其實係你話你用佢嚟快攻又得，你用佢嚟解場，然後後期咧直接用2張8 cost 人偶打一波又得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咧，而家真係呢一個，我覺得呢個先至係真正嘅排位毒瘤啊！係啊，嗰啲咩穿越嗰啲咧係打唔過，我用穿越打呢個係個勝率係完全係低咗10%，我同你講真係好難搞啊！因為佢啲清場係嗱，佢唯一就我覺得唯一克住呢一個牌組係高達。因為高達嗰張掃場咧真係好屈機啊！我想講嗰張嘢真係，如果我想講而家如果高達唔卡手牌嘅話咧，高達真係完全咧冇辦法打到嘅。即係如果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佢都唔卡嘅話咧，係好完美。你諗下高達去到5 PP 嘅時候就 call 嘅，可以 call 架飛機出嚟清鳩你嚇，跟住下彎去6 PP 佢又可以 call 2架飛機。理論上如果高達唔卡咧，係我相信冇嘢係打贏嘅基本上。咁啊就係咁咁啊，但係我都同大家分享呢個卡組啦，係啦，咁啊大家有興趣就研究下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